有咩幫到你啊？我個袋入面嘅嗰啲嘢變咗做蘋果同薯仔啊！吓？哦，自我介紹先，我個名係小松崎純一啊。係啦，你話袋入面嘅嘢變咗蘋果同薯仔？當我發現嗰陣就已經係咁啦。蘋果、薯仔、洋葱、麵包、圍裙。咁我想問下，你個袋入面原本有啲咩喺度㗎？有漫畫嘅原稿，仲有替換嘅衫。有漫畫嘅原稿？原來你係漫畫家。我而家仲喺度努力緊咋。我今日就係要帶原稿去見出版社嘅人啊！佢哋滿意嘅話，我就做到漫畫家。唔係，我一定可以做到嘅。好犀利啊！請問你喺邊度發現自己嘅原稿唔見咗㗎？吓？呢度？喺去出版社之前，我想放鬆下，所以散步嚟到附近。然後我突然發現個袋好似變到好重咁，係薯仔。原稿咧？原稿咧？係偵探社？幫我啊，名偵探！個袋入面啲嘢唔同咗啊！你個袋條帶真係太短啦！咦，又係喎，我明明冇教咁短噶喎。我諗到啦，唔係入面嘅嘢變咗，而係直頭成個袋同人調轉咗啊！唔係啊嘛，我同人調轉咗個袋啊！等陣先，個袋污糟咗嘅。你有冇喺邊度整跌過佢啊？啊，講起上嚟喺車站前面。